大家好，我係 Misuki。有濕疹嘅朋友咧，一定試過噶啦，痕到癲啦，瞓唔到覺咧，去到發晒脾氣嘅情況。今日咧要同大家分享一個福音，就係點樣止痕啊！咁原來咧有一個關鍵嘅營養素咧，就係鋅。鋅其實係一種礦物質嚟，而研究報告指出咧，我哋濕疹嘅朋友咧，身體嘅鋅含量咧，普遍嚟講係比較低嘅。而少咗呢一個礦物質嘅話咧，我哋就會容易皮膚乾燥啦，會好容易皮膚乾，令到我哋嘅濕疹問題咧就會更加嚴重啦。呢度講下啦，鋅有咩用先？第一個作用就係抗炎。原來鋅咧係可以協助我哋身體嘅炎症反應咧降低嘅，可以舒緩到我哋濕疹所引起嘅紅腫啊、痕癢嘅問題啦。樣嘢就係皮膚嘅修復啦。好多時間咧濕疹都會有傷口噶嘛，而鋅呢一種物質咧就會協助到我哋咧嗰個皮膚屏障可以盡快修復啦，令到我哋可以更加快好返。第三樣就係調節免疫系統，因為咧濕疹一定係同免疫系統有關，佢會協助我哋平衡我哋嘅免疫系統好啲啦，唔會太強，亦都唔會太弱。咁所以咧補充足夠咧就係協助我哋平衡得更加好嘅。第四樣就係抗菌嘅作用啦，因為我哋濕疹皮膚好容易有傷口，引致到有細菌嘅呢一種叫做金黃色葡萄球菌咧，咁令到我哋嗰啲皮膚會變得更加差。而鋅呢個作用咧就係協助我哋係對抗啦，同埋預防咧呢一啲細菌咧喺我哋個身體裏邊繼續滋生嘅。今日咧分享鋅到呢一度，如果咧大家仲有一啲關於濕疹嘅問題嘅話，歡迎大家 inbox 我哋下一條短片再見，拜拜。